Hello，大家好，歡迎翻嚟 Missy Ellie 嘅 channel 啊！我哋已經有一段時間冇出片啦。咁其實我哋收收埋埋咧，仲有好多片未剪啦、未出啦。咁但係 anyway 啦，我哋今次咧就嚟到美國 Rhode Island 一個超級靚嘅地方，叫做 Blythewood Manor。咁呢個地方咧，距離波士頓咧唔算太遠，大約1個半鐘頭嘅車程。咁但係如果你去過其他 Rhode Island 嘅mansion 啦，咁之後再嚟呢個 Blythewood Manor 咧，其實個感覺係完全唔同嘅。只可以話咧，以前真係有錢嘅人咧 level 都有分高低，而 Blythewood Manor 就好似一個被時間凍結咗嘅世外桃源咁啊！佢話佢入嚟呢度係 for free 啊！係啊，唔使錢入嚟嘅人啊，黐住啦！攞啲樹枝整個咁熟口面嘅呢個，仔得意。我邊度見過呢個公仔？哦，即係等嗰啲動物。係啊，得影相。我見過啊，唔知邊度。我真係等一日Usually it's a surprise that's great. It'll like jump on its head and suddenly it tells this other story that I hadn't even imagined. 就係呢啲。And sort of experiencing nature and the wonder of nature in a really pure way. And a lot of people said like, I haven't felt that since I was a kid. And I didn't realize. 20個人。你笑？你嚟過啊？你喊定笑啊你？好多好似中國式嘅 China。唔係啊，唔係廚房呢個係 The Flower Arranging Room 啊，即係插花啊。哇！佢有錢到咁，有錢到係有個花啦。Was used every day。咁得意嘅一個方面。即係啲龍都好好咯。唔知啊，但係佢哇！呢個拍呢個我中意啲咁大，哇！有蜘蛛網。夏天都好涼。而家都好涼。好涼啊！好靚喎呢個。我呢個係 breakfast porch 食早餐。佢唔係好似咁簡單，佢好多人會坐呢度。個坐到好似 wedding 咁喎 breakfast。哇！好涼爽啊呢度。冇錯，你住啊！我哋未行完啦。Larry。行完個 building 先行出啦。間房幾細喎？哦，呢個係 sewing room 嚟嘅啫，衣車房嚟，但係有張床，搞笑。但呢度都有嗰啲 call servant。Blythewood 嘅歷史咧可以追溯到19世紀尾1894年嘅時候咧，就有一對好有錢嘅夫婦 Augustus Van Wickle 同埋佢太太 Bessie 咧就買咗呢塊地，準備就喺度興建一座夏天度假嘅別墅。咁嗰陣時咧，美國嘅 Gilded Age 啦，鍍金年代，咁好多有錢人咧都好中意喺 New England 嘅海邊咧就興建莊園啦，咁希望可以過一種類似即係鄉村生活啦。
咁 Van Wickle 先生咧，當陣時咧就係一個煤礦同埋銀行業嘅大亨啦。咁佢就希望喺呢個地方咧，就唔單止係興建一間屋啦，而係可以同屋企人啊、朋友啊，即係大家一齊享受下大自然嘅莊園。咁所以喺1895年嘅時候咧，佢哋就揾咗一個景觀嘅設計師啦，John DeWolf 打造呢個花園啦。咁喺1896年嘅時候咧就起好啦，而佢哋嘅一家人咧就正式喺呢個地方咧度過佢哋嘅第一個夏天。而嗰陣時呢間屋咧就係類似呢個 Queen Anne 式嘅建築啦，咁佢嘅插樓啦、紅磚啊、白色窗啊，係一個好典型19世紀美式嘅貴族風嚟嘅。咁但係好可惜嘅係喺1898年嘅時候 Van Wickle 先生喺一次射擊意外中咧就離世，終年42歲。咁但係之後咧佢嘅太太 Bessie 咧就一直保留住呢個地方，而去到1906年嘅時候咧，呢間屋因為火災咧就燒咗大部分屋嘅範圍，咁所以到最尾阿 Bessie 太太咧就要重新起過。咁重建後嘅 Blackwood Two 咧就由波士頓嘅建築師 Kildum and Hopkins 設計嘅，咁風格咧就變成英國鄉村大宅，咁就更加有貴氣啦、優雅啦，而屋入邊嘅家私咧全部都係由歐洲入口嘅，亦都可以見到當時嘅雕木細緻係超級靚。其實最吸引人嘅就一定係佢嘅花園啦，咁因為呢度有成33英畝咁大啦，咁佢就分咗好多唔同嘅區域，咁一個好大嘅草坪啦，就可以一路望到個海灣，有玫瑰園、岩石園、竹林等等啦，咁每個花園咧都有唔同季節嘅主題嘅，咁春天就有鬱金香啦、杜鵑花啦，夏天亦都會有玫瑰、薰衣草，咁秋天咧就一定係我哋嘅楓葉季啦，咁紅橙黃色咧就好似一幅畫咁靚啊！咁佢哋咧就會根據季節而重新佈置啦，咁確保咧每一次嚟睇咧都有唔同嘅感覺。而另外值得一提嘅咧，就係呢度收集咗成2000棵樹啊，咁超過有500個品種啦。咁有啲樹咧仲係19世紀咧就已經種落嚟嘅啦，咁見證住成個莊園嘅歷史啦，咁非常值得一睇嘅。咁其中一棵啦，最重要亦都係最特別嘅，就一定係一個巨型紅杉啦。咁因為喺美國嘅東岸咧係十分之罕見，咁你行近啲睇咧，真係覺得哇，人類真係好渺小。咁佢主宅入邊咧，依家咧就係開放俾遊客參觀啦。咁每一間房咧都係保持住原本嘅風格啦，客廳啊、音樂室啊、餐廳啊、圖書館啊，每一個角落咧都係充滿晒呢個19世紀嘅貴族味啦。咁最特別嘅咧就係有好多係 Van Wickle 家族嘅舊相啦、畫作啦，同埋佢哋當年去旅行帶翻嚟嘅紀念品。咁Van Wickle 家族第2代嘅女女啦，Marjorie 咧，咁呢個係一個法國嘅名嚟嘅，咁英文咧就係 Margaret。咁特別中意園藝啊，咁佢後來咧就同佢嘅先生就繼續打理莊園啦，仲加咗好多新嘅植物。佢哋亦都會將 Blackwood 開放俾學校、社區參觀嘅人啦，咁推動園藝教育。但係喺 Marjorie 過身之後咧，成個莊園咧就捐咗俾 Heritage Trust of Rhode Island。咁喺1976年咧就正式成為公共歷史遺址。咁 Blackwood 嘅使命咧就係保護同埋推廣 New England 嘅園藝文化啦，佢哋會定期舉行呢個花藝班啊、親子園藝活動啊、seasonal 嘅 farmer market 啊，仲有一啲即係音樂會咁樣啦。咁好多喺 Rhode Island 當地嘅 local 咧都會喺 weekend 咧就行下個花園啊、影下相啊、飲杯茶啊。咁所以咧，如果依家睇緊呢段片嘅你中意植物呢度咧其實係一個好好嘅學習地方咧，因為每一棵樹、每一朵花咧，佢都有一個名牌俾佢即係寫住佢嘅名啊，佢由邊度嚟啦。
咁我嘅個人感受同埋即係體驗啦，我覺得最特別嘅咧就係雖然呢一間大宅咧就有即係好多歷史啦，好有地位啦，係當地好有地位啦，但係咧你入到去咧係唔同其他 mansion 嘅，即係佢唔會有一種壓力俾你啦，即係成個地方都好親民，即係好貼地。同埋令到你好放鬆啦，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帶埋Baby L 過嚟咧，咁佢即係你見到佢一陣間咧就會喺個草地度跑摸下啲花花草草好開心嘅。咁我覺得咧帶小朋友嚟呢啲地方咧真係好好。即係又學到即係大自然啦，又可以遠離呢個 iPad iPhone 咁仲可以曬下太陽啦。咁所以咧，如果你中意影相咧，呢一度嘅每一個角落咧都可以打到卡嘅。咁尤其係咧喺即係嗰啲陽光即係照射落嚟嗰啲樹葉嗰度咧，你個見到呢一啲金黃色嘅光線咧，真係好靚，好靚，好靚。哇！每日一起身見到一個咁靚嘅好靚嘅草地，喺邊成日走佢中意睇嗰個噴水。我嗰日同佢睇消防員啊，過唔過去嗰度玩水啊？唔好啦，做咩喊佢想過去玩水。過唔過去玩水啊？過唔過去玩水啊？過唔過去玩水啊？佢等陣會噴過嚟㗎啦。呢兩個黐線佬，好想着咗泳衣嘅。邊個嚟嘅？可以啦。佢又返嚟啦。返嚟啦，我哋嚟一次。好靚嘅草地同埋海。佢個假陣。又要來揾你啊！來嚟揾你之後又要上嚟啊？係咪啊？本身我坐呢張，跟住佢自己想擒嗰張，擒唔到，跟住過嚟我玩石仔要落去。佢入邊都有花飛啫。Project ever eluded you. It's okay. I spent many years holding my frog scene still. I caught them in the corner. 好得，好，整翻我坐得先。捉住，捉住。哎呀！哇，捉林鐘喎！有翻條褲咧，可以得咬你。人哋唔要媽媽拖啊，要自己嚟啊！好，呢度有一級啊！佢都係咁嘅，地睇嘅，地睇嘅，唔使行嘅。唔好上，好啦，我上返去啊！哎呦，又上返去。
好啦，今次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如果你鍾意呢一類型嘅歷史建築啊、自然景點介紹咧，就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啦。我哋下一集再帶大家去另一個地方遊山玩水啦，拜。